Hello，各位親愛嘅中華民族嘅朋友，全世界尤其是中國我想我盡我所能用中文同你哋溝通，關於呢個Robotaxi 嗰個即係唔需要人駕駛嘅咧，係金色嘅。我想你哋咧，同呢個啲酒店同埋同啲high rises、multi-family homes 同埋啲 commercial building，即係攞一個合同租佢哋租一個泊嗰架車嗰個位置，咁咧。你攞咗嗰份合同咧，你可以賺到錢啦。OK，因為你如果嗰架車嘅收入咧，你可以你可以全部，因為你可以全部收啦，因為你租嗰個 parking spot 係屬於你㗎啦嘛。咁你就最多就係同呢個 building 嗰度分個 profit， 但你收到嗰啲錢咧，你可以愛嚟供架車，就可以同埋你所有嘅費用，即係等於係你嘅生意嚇。咁最緊要你係攞咗嗰個 contract for 呢個 parking space，OK？咁你攞咗呢個 parking space 咧，你就同佢哋講，你話你係我 refer Sherolina the ambassador for Tesla refer 佢哋去做呢一件事嘅，因為呢一個合同咧對 Tesla 係非常有利嘅，因為佢哋知道確實到有個買家。最緊要即係佢製造一個貨品嘅時候，佢又係已經有買家㗎啦。咁咧，同埋有人哋去管理，係個個都即係得着㗎。咁呢一個呢一方面啦。咁另外一方面咧，我就係要消費金。做呢個消費金，希望你哋咧喺你個國家嗰度咧開個戶口，係用你個名開一個business account，即係做生意嘅。咁咧開咗呢個 account 咧就叫做消費金服務員。咁咧你就收集啲消費金，由衣食住行嗰方面嘅金錢咧，佢哋有啲人鍾意俾10%幾多個 percent 都好，因為佢哋俾出嚟嘅錢咧，佢哋係可以愛嚟扣稅嘅，係叫即係推銷佢哋間公司做嘅。衣食住行嗰啲貨品嘅，咁咧就然之後咧，將呢一份呢啲消費金咧就俾啲消費者啦，即係好似等於我哋啲消費者3500蚊咧就係俾18歲以上，6000蚊係俾50歲以上。12000蚊咧就俾一家4口，就每一個小朋友咧就2500蚊。呢個係喺呢個rate 呢一個價值咧，就係喺呢個西方國家嗰度嗰個價值。如果你喺中國咧，你用人民幣啦；你喺非洲你就用，即係你要計到嗰個數咧。就係俾嗰啲消費者咧，係好即係和諧呢個
創作者嗰啲貨品嚇。仲有咧係啦，開個戶口嚇，開個戶口叫做消費金戶口，服務員消費金服務員戶口，咁你又可以每個月咧就要登出你嗰個即係收咗幾多錢，派出去幾多錢，因為你咧就可以收取一成嗰個錢收入同埋一成嗰個錢支出咧，係做你哋嘅入息，係你哋嘅入息係要扣稅嘅。呢一個入息係要扣稅嘅。嗰啲錢入嚟嗰啲錢咧，嗰啲人佢哋可以扣稅。我哋呢班 consumers 咧，我哋一定要使晒啲錢俾翻出去。如果使剩咗嗰啲咧，係要俾稅嘅嚇。咁我話俾你哋聽咧，我係 support 世界和平嘅，所以我哋呢一個 community 咧，呢啲消費金咧係唔會俾政府因為政府佢哋已經收咗我哋嘅稅，佢哋已經有錢，我哋唔會俾佢哋。我哋亦都唔會收政府嘅錢 ，OK？ 我哋亦都唔會收啲錢係不明來歷嘅 ，OK？ 我哋唔會參與 crypto， 唔參與stock market，OK？ 我哋就實踐係用錢交貨物，一錢交手，一錢交貨物，就冇其他噶啦。係咯，我喺加拿大50年啦，所以我啲中文咧都係甩甩咳咳，但係我好想我哋中國華人全世界嘅可以做到我哋嘅呢一個 community 嘅領導人啊！我哋開咗個銀行戶口，用你個名喺呢個國家 ，OK？ 啲人知道你係邊個，咁咧啲人咧就會擠錢落你嗰度，咁你咧就收集啲錢就交俾啲消費者嚇，你哋叫做消費金服務員。我亦都suggest 你哋用呢個 Cybertruck 做你嘅廣告，用我俾出嚟嗰個心咧，擠你個名同埋你個銀行貼喺個 Cybertruck 度，就喺個周圍揸車周圍去，咁人哋知道佢係消費金服務員啊。OK， 消費金服務員，咁你又會收到一成嗰個服務費叫做嚇。OK， 你明唔明白啊？如果你唔明白咧，你就可以用好多方法去糾正啊，又唔好問律師啊，因為律師咧係同政府做工嘅。佢唔係幫我哋嘅，我哋做嘅嘢全部都係公平，全部你知道我係收到幾多錢，支出幾多錢，邊個俾幾多錢，邊個收到幾多錢，全部都係 publish 嘅。咁咧，我哋自己會 check on each other。呢個人你點解收佢錢啊？佢唔係正當嘅，佢唔屬於。咁我哋可以去澄清同埋運作。你哋明唔明啊 ？OK， 咁咧就呢個全世界性嘅香港，我心愛的香港，我心愛嘅中國，我希望我哋可以帶領世界繁榮、和諧、先進、文明，
公義，所有做人上人。OK，我哋可以幫助世界每一個人，正當愛國有愛心嘅人，有一個穩定嘅資金啊，穩定嘅資金去生活啊。OK， 唔會有離婚，唔會有家庭破碎，唔會噶啦。因為呢啲消費金呢，可以足夠你哋生活，唔需要去犯罪。OK， 好多謝晒你哋，希望你哋邀請我去你個國家，邀請我去你個國家體會你哋嘅成果，你哋做出嚟嘅成果。OK， 做呢個消費金服務員。OK， 多謝晒你哋。